心啦，咁今年又有一個機會帶一部純港片俾大家。有冇朋友舊年睇咗低俗喜劇嘅戲院度？有。多謝你哋。以前仔你冇睇過低俗喜劇啊？咁凄涼啊你！18歲啊嗰時。有睇過係嘛？佢未夠18歲嘛？咁即係今年都未夠啦。唔係喎，舊年真係有好多未夠稱嗰啲咧，夾硬衝入去。係啊，衝入去然後攔住喺度喊咧。我爭1個月啫。邊度有冇人未夠18歲㗎嚇？冇嘅，咁梗係啊，冇人認㗎係咪呢啲？係咯，咁所以今年就即係舊年低俗喜劇之後，咁就好想每一年都喺暑假帶一部好好笑嘅瘋狂嘅喜劇俾大家，咁等大家可以喺個暑假裏面俾啲後生仔笑餐飽嘅。但係我哋至少玩夠佢哋，最後話俾後生仔笑餐飽，但係結果係3個人睇得嘅。呢個咪撲街嘅所謂就係你做。唔係真係㗎，因為我哋自己本身係好想拍部戲俾學生睇嘅，但係奈何唔係原本呢個戲係想拍俾學生睇嘅，點解拍下變成咗咁樣嘅？可能生出個人衰啊！即係做咩戲咧都會變成3級，即係好似一粒墨水一樣。佢本身嗰盆水係乾淨嘅，只要滴一滴落去就搞撚冇晒啦。唔係啊，我因為呢部戲送檢嗰陣咧，電檢處話咧唔得個3級啊，因為你有啲口交場面啊。我話邊度有啊？你睇個女仔佢含個距離幾遠，再咁嚟錫緊手哥啫嘛。唔係周海光就係錫膝頭哥啫，但係我哋真係堅含嘅。我個幅度都好大下喎。係啊，馬撚咁長啊！喂，唔係我老婆跟咗我10幾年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大家有啲呢度。我上次見你喺度拗膝頭哥，原來後來先阿嫂話俾我聽，你嗰個排有性病。我一直都以為只有3隻腳㗎，後尾先發覺原來中間嗰隻唔係嚟㗎。好撚無聊啊！我哋不如俾我哋唔好一路我哋自己講，陰姐你不如講啊，講下。關我撚事。好 ，Brenda 講下。我將個熒幕第一次獻咗俾阿 Derek 啦，咁樣。喂，我唔係啊，我覺得我虧欠咗你嘅，你上次同黃曉明，今次係同我。但係我話俾大家聽，真係嚇身材得。喂，你身材都唔錯喎，所以上天係好公平嘅，真係。喂，唔好真係㗎，莫欺少年窮啊！但係唔係人嚟㗎。係去到最後1秒鐘都唔好放棄啦！哇，有啲嘢真係啊，收埋真係唔知啊，好嘢嚟啊嚇，真係。好啊，劉安琪你講下同余文樂拍戲嘅感受啊。係唔係先啊？同余文樂，你跟余文樂一齊拍床上戲，係唔係先啊？覺得。跟大家拍戲都挺開心的，啊！呢啲真係，哇！真係短小精幹啊！好咁各位，我今日好似係咪有嘢派俾大家㗎？梗有㗎，只係淨係你估淨係睇戲咁啊？咦？乜嘢㗎？有背囊，有背囊添㗎。因為出征背囊。嗱，你知道一個人出征咧，一定要帶定多少啲準備落去嘅。咁我哋而家有個出征包。正所謂出征記住帶袋，係啊，不如就送個帶袋。係啊，咁我哋不如咁啊，我哋睇下有咩觀眾有咩問題問。嗱呢個真係㗎，呢度出邊咧，你見唔見到呢啲窿窿啊？可以攝晒啲攝曬病毒喺度㗎，神油啊嗰啲咩金槍不倒啊，同埋嗰支叫咩話？女劍神。女劍神，許紹雄嘅女劍神，可以攝20支喺度。係啦，咁有冇朋友有啲咩問題舉手去問嘅？好中間嗰2對男女一齊舉手嗰個。我都係男女。係唔係啊？中間呢個係啦。好。就睇報紙講咧，你將會咧拍一套係溫情片喎，阿彭導演係咪啊？係。呢套咪溫情片啊！有兄弟情嚟㗎喎，兄弟情幾溫情啊！又有嗰啲妻離子散嗰啲係咪啊？喂，呢套咪溫情幾多家庭關係喺度兄弟咁樣去救佢喎，係咪先啦？哇！呢套就第二個問題啊！係，好你講啊。我想問下咧，曾國祥咧點解可以？點解咁長係嘛？個老豆得咁短係嘛？有時你講唔埋嘅，個老豆矮佢都高咗啦。你咩話？你話咩啊？長時間扯旗啊，裏邊裝咗啲咩落去啊？咪真係嗰冇啊，咪一路有人幫佢亂咯。好辛苦㗎現場嗰個。好，action。喂，咁嘅咋？喂，你知唔知係咁樣嘅
咧長時間咧就輔導佢，但係一路唔俾佢出征，咁佢就會長期扯旗㗎啦。跟住谷到最後咪影 poster 咁辦法你試下，你一路整到佢扯旗，跟住就唔俾佢出征，跟住聽日你聽朝試下睇下，仲扯緊㗎，係塊面有啲黑啫嘛。滿口粗口啦。好，我哋送翻個包包俾佢啊，等佢出邊開心啲。好，多謝多謝。咩係嘛？俾咗啦已經。俾咗啦。係啦。潑線姐姐同埋扯旗哥哥係啦。好，仲有冇人有問題？係。好，呢個啊，前面兩隻手呢個啊。我覺得問下你哋會唔會玩翻啲經典，例如精裝追女仔就叮當追女仔我一度都想。喂，你冇發覺叮當咧一路幫阿大雄，自己唔係一手冇幫女喎。係啦。唔係啊，主要係因為你冇手指，想揸波去揸。係咪？拳頭咁樣唔知啦。錯。我同埋最低。同埋乜啊？捉咗啦個拳頭。喂，叮當追女仔得喎。係我嘅戲名，我頭先見到有叮當上緊，我哋不如傾下叮當追女仔。因為我就小弟就同余文樂又係呢個戲嘅第一男主角。我哋兩個係拍過《精裝追女仔》2004㗎嘛，成績唔係好好，但係我覺得呢套《叮當追女仔》爆啊！如果我一早叫阿黃晶拍《叮當追女仔》啊，咁啊真係 fit 㗎啦！嗱，你唔好講俾阿黃晶聽嚇，呢個當我哋冇收咗，係我哋冇收呢個。好多謝你，好多謝你送翻個副糧俾佢。好，仲有一個，有冇人有問題？好，女仔問題。有着啦，係有。唔係我裏邊冇着㗎。唔係啊，我話着底褲嚟啊嘛，我真係有着底褲嚟㗎。同埋我係冇着㗎，真係冇着㗎裏邊，你睇唔睇啊？俾幾廿蚊叫做除褲，你真係，係即係咧，我哋係遇到即係心儀嘅人咧，就唔除都唔撚掂嘅。咁即係呢啲嘢講緣分啦，係咪先啦？你同阿 Mabel 約個時間，我哋慢慢培養下，我咪除俾你睇。好，但係雖然除褲，我哋送翻個褲糧俾你先啦。係啊，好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仲有兩個咩啊？仲有兩個咩啊？喂，仲爆炸糖匙。我掟上去啦。好，有冇人要爆炸糖？爆炸糖針頭啊！哦，死撚咗！好，掟高啲。好。哇！係，哇！打鳩隔離嘅先。唔好大家，唔好大家。門口有血案啊！呢邊。唔係咁都好開心嘅，因為咧，即係每年一個暑假就算啱啱學生哥睇都好啦，即係能夠拍翻一啲即係真正香港本土嘅即係低俗啲嘅喜劇咧，都好開心啊！係啊，唔係即係有好多人咧覺得呢種即係本土嘅戲咧出唔到香港，其實就唔係嘅。譬如好似我哋今次咁啊，我哋衝出咗香港去咗澳門啊，冇撚錯啊！我哋喺澳門拍咧係其實係一件好開心嘅事嚟嘅。即係好多酷演員啊，台前幕後都拍到病。係冇錯，嗰個叫做咩嘛？雙虛啊嘛。雙虛嘛，係啊。身又虛，老婆打嚟心又虛，係咪？係啦，雙虛，所以我哋唔係我哋酷裏面講阿 Sam 咪好虛咯 ，Sam 虛。雙虛冇錯，係啊，你睇下都有人笑㗎，係啦。咁啊，就算係上次一樣啫嘛，個個都話我哋低俗喜劇即係殺出唔到鯉魚門㗎。咪結果去你都廣西係咪？係，所以一樣冇事㗎。係咯，我覺得即係其實好係有咩問題？導演，我想說，我們都會從大陸過來看的。一定要啦！我告訴你啊，你是最聰明的，大陸呢冇人可能上這種戲。我告訴你，在短期之內都是沒有可能在內地上，短期是100幾十年，100幾十年的都沒有可能上。大陸都乜撚都冇得上，所以呢，你從大陸來，上都會剪都冇人用啦，剪到比你短，剪得你看都嘥高鐵啊，剪到比你短。所以呢，我告訴你，從大陸來看呢種電影的人呢，是最能聰明的。對，你看完今天晚上就去出征。沒錯，然後呢，你回去大陸呢，就告訴其他同胞，大陸啊，冇這種電影看好人慘的。所以要多來上。最近不來啊，不能成啦。不來了，好撚恐怖啦，係啊，冇人錯啦，所以啦，咁啊，好，謝謝你，謝謝你啊，謝謝你們來，真的，真的謝謝。Thank you。
我哋去中間嗰度影張相。去中間嗰度影相。係啊，集體出征。歡迎嗰啲大陸同胞落嚟睇係嘛？屌，而家攞個證好撚快啫嘛！